杯，一搞到3杯嘅話，咪差唔多。すみません。本日のおすすめメニューになります。ごめんなさい、遅くなりました。即係呢啲傳統居酒屋，佢一般咧佢就會每日會有手寫嗰個菜單咯。其實一般啲常客嘅話咧，好多時就會點呢個咯。咁你一般坐低肯定就先點杯嘢飲咁先咯。佢今日嘅海鮮呢度有今日嘅刺身，有熱卡，有魷魚啦，有 taco， 有章魚。bully 就係絲魚啦，國達魯熱卡即係螢火嘅章魚，應該細隻啲嘅，好細隻嗰種。咁啊，燒加咪 miso。幾好食㗎，其實佢呢度啲海鮮都掂㗎 ，OK 嘅，性價比好高。佢呢度價錢都唔貴。我一般咧我就飲 highball 之類嘅。佢仲有呢啲清酒。咁我哋諗住攞一支面啱摩嘅，佢哋自己產嘅酒嘅 bottle， 即係攞一支2100嘅。呢隻酒係只有喺呢間店度先可以有得飲嘅。你要點飲啊？係 local。定係 Stoleto， 定係話水割り、お湯割り。唔使急㗎嘛。飲み物はね、水面ボトル。で、ストレートでいいです。ロック。ロック、これもいらない。いらない。ストレートでいいです。で、グラス2つ。はいはい、グラス2つで、魚料理のホッケ焼きと、今、トラフグ皮あります？じゃあこれ一つと、ブリ一つと、ブリ。はい。とりあえず以上で。我哋係先見呢啲先啦。點咗一個河豚嘅皮嘅刺身，同埋一個 bully， 即係絲魚。仲有佢都冇乜招牌，唔喺市場賣嘅。係啊，面啱摩嘅。啲酒好嘢啊！あ、ホッケがない。あ、わかりました。じゃあとりあえずキャンセルなしで。佢冇ホッケ喎。如果冇燒魚嘅話，就仲有呢個咯，トロサバ焼き。すいません。トロサバ。じゃ啊係一つ。其實以前咧喺日本嘅時候咧。不過佢啲毛巾係熱嘅，啲毛巾熱嘅幾好。咁咧，我嗰時咧同啲日本啲朋友咧，即係一個比較猥瑣嘅，又唔係話猥瑣，即係用毛巾嘅方法咧，即係雖然咧唔係幾體面，但係好爽嘅，就係咁。哇！自己上，哇，真係好爽啊！即係特別咧，但係一般咁樣咧就唔係好睇咧，唔係好斯文，唔係好斯文，但係咧就好爽嘅。佢呢啲咧就係叫ホタルイカ，即係細隻嘅嗰個魷魚仔。有魚仔。咁一般咧係飲酒嘅時候咧，佢先會配俾你嘅咯。如果你唔飲酒，即係或者開始冇點酒嘅話，即係就冇嘅。呢個咧就係オトシ，即係日本人咧一般咧飲酒嘅前菜，因為你好多時你點好多其他菜咧，佢未上得咁快，咁佢就會先上一個前菜俾你食住先。正飲同埋係啊。即係日文咧就係叫齋飲就叫 Stoleto 咯，但係好少人咁樣齋飲，一般點佢哋都係要碌，所以佢頭先都再三同我確認要唔要。Stoleto 就係我哋叫品嚟嘅。我俾你睇下呢隻酒，嗱佢係燒酎嚟嘅。哦，少し多めに入れてある。係。頭先話俾多咗啲。bully，我哋中文咧就叫做絲魚，正常一份係冇咁多份量嘅，咁啊因為係朋友，所以佢俾多幾塊俾我。